係啊，嗰間保險公司咧喺中山六路附近都有分店，佢哋嗰啲係啊牛肉好食啊，不過可能個老細都係睇情況嘅啫。訂到係嘛？炆牛腩啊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綿冰。呢個價錢抵嘅，佢15包，即係賣人民幣講緊係30蚊。酒店附近啦，話説咧，我哋呢個酒店附近咧，其實好多寫字樓啊，對面係香港嘅保險公司啊，先頭我又見到國內嘅硬件嘅公司啦不過就係咁啊，我相信咧，因為紐約未必係但係至少香港係咯。咁中午食飯咧，無論你係香港啊、新加坡啊，有陣時係內羅比啊，其實都係一樣嘅嘢。咩啊？咁樣食飯㗎嗱，係咪？係啊，可以買一份翻去啊。先頭買唔到又話唔俾影啊，話成咁樣樣。呢度俾影啦。哦，可以買一份翻去。今朝食得主食少啊。寫辣絲辣媽係嘛？但係我淨係識睇佢。我逐份揀咯，揀2餸飯咁啊，跟住攞呢個咁樣筆啲汁落去。呢邊係賣飲嘅，寫字樓工咯，咪因為咪食飯咯，係啊，店咯，健康素食都有添。我暫時覺得第一間好嘅，麻辣燙啦，應該係淥啲粉嘅，哇幾大粉，粉呢檔多人啊，排隊排到咁喎。一輪啊，我哋都係翻返去第一檔啊，啱嘅係咁嘅，應該係咁嘅。呢啲係麻辣燙啊嘛，咩人都食得嗰種啊。我講如果咋嚇，你哋喺香港又喺嗰個保險公司做嘅，可能呢度會有你哋啲同事都唔出奇嘅。係啊，嗰間保險公司咧喺中山六路附近都有分店嘅。揀翻呢度，都係揀翻呢度。要乜嘢啊？自己中意要咩就要咩啦嚇。好食啊！佢哋嗰啲係啊，牛肉好食啊，專揀啲牛肉嚟食，識食啊！你話要唔要個炸雞？要個炸雞髀添。我哋咧吉隆坡啊，我講咁啊，第一日梗係遊客感覺㗎啦，好正常啊咁我第二日咧就即係第一日熟悉咗啦。咁我第二日咧就再深入遊客感覺啦。咁啊第3日咧就當地人感覺啦。買呢啲飯咁樣樣，包括今朝去嗰度食都係啊。之流就是這樣的吉隆坡，大城市啫，大城市。幾好玩，唔錯。我哋翻去酒店再慢慢談。呢度咧一路教個女，其實嚟之前咧，我攞大安旨意。大安旨意乜嘢咧？就係俾錢嗰部分係冇問題嘅嚇。大安旨意咧好多餐廳啊，或者換錢啊，譬如換錢呢啲咧，係會寫晒中文。唔好意思係冇嘅，係會有人講廣東話添。有但係唔係話暢通無阻嗰種，都係要識少少英文。不過我啲英文咧水平係真係差到不能再差。勉強聽到講就真係好問。譬如好似琴晚點餐咁，嗰個靚仔逐句講咧，其實我係聽得到大概佢講咩，但係你叫我講翻出嚟咧，咁啊真係唔好意思啦，我冇能力做嚇。就我哋喺國內讀英文啊 ，reading 係冇問題嘅。睇翻啲路牌咧，勉強都仲可以睇得明。包括琴晚咧，我哋咪喺嗰個大商場睇啦，燈籠嗰度咧，翻到嚟而家行緊呢條天橋咧，都係睇得到嘅。不過咧學多啲係冇壞嘅，真係。下次再要嚟之前咧，就要學得足，而且呢一區都幾好。住一區呢一區幾好，而且仲有個問題咧，就係、其實唔算問題，人哋係咁啊，因為佢哋咧會有啲馬來文啊嗰啲拼音字咧，就完全唔係英文嚟嘅，咁咪要慢慢睇廣東話，好純正嘅廣東話。三巴呢個。佢又喺度睇緊佢啲。呢個先至叫三巴喎。嗰個唔好理佢啦。三巴。總之買唔到就係嘅啦。反正買唔到啊，樣樣試下咯。蝦醬啊嘛。香脆蝦。應該都算係嘅。可能都係。佢仲有呢個芥蘭醬咯。係芥蘭。阿榮哥。咁咧，仲有呢個就最精彩啦。呢個咧就喺先頭嗰個酒店翻嚟嘅路上咧，嗰個保險公司對面嗰條巷仔行去賣。呢度咧啱先數過，其實當時真係唔知幾錢。其實我最想揾係呢種飯。係18蚊。我今晚係想要揾呢啲咩辣絲乜鬼嘢嗰啲，唔係辣絲辣媽，係辣絲牛肉啊。咁仲有咧，就呢度呢3包，就喺嗰個商場嗰度啊，嗰個老闆娘喺度推薦嘅。咁啊，
要考慮嘅唔係價錢嘅，拎唔拎到啫？拎到。拎到嘅。最重係呢個玻璃。最重呢個玻璃啊！呢個我原先諗住唔要嘅，有啲重，想要話兩盎呢啲算。咁仲有個女咧就買咗呢個，呢個幾錢啊？10蚊都唔使嘅。8蚊。8蚊好似係啊！咁仲有呢兩個就買俾個小朋友侄女嘅啊！呢個物輕情意重啊！仲有個芒果，啱先喺印度小哥稱嘅3蚊半一隻芒果。咁啊仲有呢啲林林總總嘅就不講了。玩真好玩，淨係購物都好開心，又唔係貴。即係唯一苦惱嘅就係點樣帶翻去嘅，食咁啲就唔使帶翻去。咁啊晏晝我哋會再去一個超市買下嘢，同埋去食晚飯咯。印度餐因為有時係馬來餐，即係當地嘅美食咁我先。馬來啊，因為印度餐其實廣州唔係話完全食唔到㗎嚇，但係馬來呢啲咧基本上見我都未見過。馬來餐你睇呢啲，其實係叫印尼餐定咩啫？應該叫印尼餐啊，唔知。呢個似嗰個印尼嗰啲牛肉。即係叫巴東牛肉。巴東牛肉啊！大塊牛肉。好會比三巴嗰度嗰啲似得大塊。三巴。我又好想知啊，究竟點樣為之一份咧？咁你出行不到滿咁。不過可能個老細都係睇情況嘅啫。正到。係嘛？炆牛腩咁。哇！好正啊！佢哋整呢啲嘢真係。嗰啲飯就得嗰2啖嘅。好啊，魷魚即係有幾款味嘅。嗱，租民宿咧就有呢個好處，酒店咧就唔係好夠膽搞呢啲嘅。民宿咧佢就預咗你搞呢啲嘅，只要你唔好喺度玩 BBQ 啊或者食煙仔係。哇！好好食啊！睇緊社交媒體啦，究竟廣州有冇比較好嘅馬來西亞菜咧？咁咧唔知有冇啊？但係有，原來咧就喺我公司附近嘅，名梗係唔開得㗎啦嚇嗱。但係呢個就似似地樣。係啦，已經可能最接近。最接近嚇。但係你睇啲食物同我哋呢度唔同。嗱呢個咧就唔對路啦！我哋喺度咧未見過會有人落薯仔嘅，係咪？或者有啦嚇，我揾唔到啦，至少我揾唔到。冇啊！你睇。咁呢個咧就係好似便利店嗰陣多塊葉嘅啫。仲有啊，推薦呢個咧已經係馬來西亞人嚟㗎啦。呢個就似似地樣，似似地樣。呢個似似地樣。嗰個辣沙有啲似。呢個就似似地樣啦。咁啊，呢個係完全唔對路嘅肉骨茶。我嘅肉骨，我印象中肉骨茶唔應該係咁樣。肉骨茶有啲。嗰張黑鬼媽媽㗎嘛要。好黑咁啊！佢呢個係。杯咖啡先唔知。呢個就最離譜啦嚇！呢個最離譜啦。你睇下我哋去嗰啲咖啡，佢深色到。深色㗎嘛 ，triple。豉油咁色嘅人哋貼唔貼㗎？豉油佢形容得好貼切啦嚇。哦，有人哋餐廳個樣就唔好 show 出嚟啦。不過咧，揾日我都會試下嘅。隔一段時間先，大家忘記咗我先頭嗰番話，我就會試下㗎啦。係啊。唔好話而且咧，我話圖片唔好睇啫，或者食起身好好㗎嚇。或者食起身好好嘅。你食過一路食成日食完廣州一大輪之後咧，食下都哇嚇換下味道喎，都可能都覺得哇都好。跟住原來咧喺天河咧係有呢個嘅馬來西亞菜啊，係上過米芝蓮嘅佢講嚇。嗱咁樣嘅呢個似似地樣嚇。嗱你睇呢個似唔似樣？哦。呢個似似地啦。喂，咁接近啦。5星米芝蓮。呢啲似似地樣啊，就烘底可以撞向多啲，咁就。佢個咖椰醬有冇咁好食啊？不過揾日試下都好。我懷疑佢花生醬嚟嘅啫。咁樣啊？人哋係咖椰，唔知有冇依一啲咁？喂，你睇下。呢個攞翻去賣俾阿老細100蚊啱。唔好講呢啲啊，試食。試食階段就淡味開始啦。呢個佢話係辣㗎嚇。唔辣嘅，佢唔辣㗎。叫嘅辣嘅嘢都唔係辣。邊講嗰啲辣咧，唔係接受唔到嘅。就算嗰日嚟到呢度第一餐，嗰已經算辣㗎啦，落啲指天椒。時死咁提醒我哋已經係算好辣㗎啦。但係我哋仲係接受得到。同四川嗰啲比根本就應該係咁嘅，我覺得。佢以為我哋食唔晒係因為太辣啦，嗰次第一餐。間嗰嚿炸過嘅，有啲美乃滋。應該係美乃滋啦嚇，呢個飯排行長龍嗰次啊！如果有個咁嘅飯喺度，咁嘅價錢，咁嘅味道，牛肉開始試起啦，
辣唔辣㗎？呢個好似係炸嘅嘢，你試下，未食過嘅嘢。哦，個牛肉炸過喎。唔係牛肉，係炸豬皮，冇理由啊！唔佢唔係啊係食豬㗎嘛。係咯。炸嘅好脆，好好食。試下呢個，呢個應該係牛肉啦嚇。係印尼牛肉，唔知係咪叫？印尼應該叫巴東牛肉㗎喎。巴東牛肉應該係印尼嘅。好好食。好食咧，似牛腩啊，但係咧就冇咁腍，即係至少呢個冇咁腍啦。然之後下邊啲飯先至係最精彩。試下啲飯咁樣。點啲咖喱汁。呢個咪叫咖喱汁咧，都唔知叫咩。總之係啲醬汁咯。我見有人仲攞個三角形嗰個嘢接住去筆啲醬汁嘅。打包咧有啲唔用發泡膠盒，用嗰種紙嗰種接成一三角一隻粽咁樣。咁嘅。可能攞去辦公室食咧。唔出奇啊！你話即係只粒要額外收費咧，講唔埋啊嘛。個牛肉好。好好食。個牛肉好。冇得彈。又唔韌嘅喎。應該係牛展嗰部分嚟嘅。呢啲叫咩餸咧？問下佢哋。係馬來菜啊，定印度菜咧？有冇觀眾話肯定唔會印度菜？印度菜唔食牛，唔食牛啊嘛。一定係印度菜。係。我而家都未人分得到。有觀眾告訴我哋嚇。真係你食咗咁多餐啦，成日想知呢種叫咩菜？肯定唔係華人嘅菜㗎啦，呢種就應該。廣東唔係呢一隻嘅。唔係咁嘅。試下個魷魚啊，咁大條㗎。好食啊魷魚！你唔講個魷魚，以為一條好粗嘅大腸啫嘛。我炆到好腍啊，係啊，炆到好腍。都唔係硬㗎。唔硬㗎。呢個仲可以再食，都係翻嚟酒店路上發現。係啦，一定用隻腳行，因為你行過咧，睇住啲人帶住個工牌啊。咁你就知道佢附近翻工㗎啦，佢最熟悉附近㗎啦。跟住突然間個個捐晒落去嗰條巷嗰度。係咯。就係咁樣嚟㗎。我以為佢係過馬路嘅。係啦。過嚟呢邊翻寫字樓，原來唔係啊，去食飯啊。哇！好隱蔽啊！超級隱世。嚟到個雞翼終於俾我拆散咗，其實都唔知幾錢。上邊寫住最貴嗰樣嘢4蚊，我當4蚊啦。4蚊都唔出奇啊！嗱，你一款肉就係4蚊啊嘛，3款肉係嘛？加個菜加個飯，咪差唔多係4蚊啊，收咗我18蚊。係咯，4、4、1、16。差唔多啊，3、4、1、12。3、4、1、12。可能有一部分係4蚊嘅。係，有啲貴啲又或者佢要得多咗，老細啊，原先4蚊要夠5蚊啦，咁嗰啲咁啊。咁係啦，其實係點樣計？我原先以為稱重喎，我都係自己亂計。係啊，中意筆幾多筆幾多㗎。係啊。哇！點會？佢點樣計數㗎？我又。斷估。嗱，炸雞好食，就算先頭嗰嚿全部都係肉都好，佢啲脆醬咧，點啲醬汁，怪唔得先頭見到有哥記嗰嚿嘢，嗰個好似隻粽咁個飯咧，咁啊滗啲汁落去，其實係食啲汁嘅啫。仲有呢個雞翼咧，話就話雞翼，半隻雞都有啊！係啊，佢嗰個拗嗰度都有。半隻雞都有真係，好味，你試下。嚟到食晚飯嘅時候啦，今次我哋識行啦，行呢個大商場呢度。咁啊，我哋會去一個叫巨人超市嗰度。咁喺嗰個叫做亞羅街附近嘅啫，往南行少少。我哋就唔行嗰度，我哋行翻對面呢條路。之前咧對面一路行嘅，今次行商場，即係琴日話見到好多燈籠嗰度咧。因為我哋可能會食咗嘢先至再過去超市，但係咧就應該係會到超市附近食嘅，就係亞羅街往下行少少嗰度咯。
商場旺啊！琴日都同大家睇過㗎啦。仲有好多啊，或者餐廳啦，飲咖啡嘅，哇！呢啲粉紅色嘅餐廳都有喎，飲咖啡應該係。喺超市附近咧都有肉骨茶㗎，亦都係觀眾介紹嘅。去唔去唔知，因為個女人唔中意食肉骨茶嘅。咁啊，其實我係一路想試下咯。咁啊唔緊要啦，去到再講啦嚇。哦，連呢個都有啊，好貴啊，係啊。就喺佛山有一間。人係呢個咖啡店啊，呢個係好出名嘅。呢個咖啡店，即係咪隔離嗰個唔係呢度啊？哇，係體育用品店，連天環嗰間都好似執咗㗎，唔係好記得。賣鞋嘅，哇！呢個商場勁啊！少都冇嘢，嗰度幾間鋪頭都係中國菜嚟嘅嚇，嗰啲香港咁啦。嗱你講嘅就話同香港講，行啦。而家香港見唔見咗啊？食飯啦，咁啊經過對面啊超市，應該就係呢度啦，變咗個工地嚟嘅嚇。或者我哋食完飯喺嗰度穿入去睇下係咪咯？如果真係冇，咪翻去伊勢丹啦又。先頭嗰條路咁旺啊，安靜少少啦。呢度就係坐天鐵嘅時候咧，轉個彎嗰個位啦，係嘛？認得啦已經。我等過斑馬線，哇！等咗起碼5分鐘都有。阿象，我哋去食肉骨茶，應該喺嗰個位置行啦，可以睇下啱唔啱啦嚇。呢度係過㗎啦。要啩？哦，就係呢度啦。嗱，到左手邊有一間嘅，我哋去嗰間應該喺右手邊嘅嚇，因為睇地圖嘅啫，我唔係好識嘅。睇嚟好多遊客咁樣喎，因為行緊出嚟有人，我估應該係嗰度入去。咁弊啊嚇，收埋喺呢度。咁啊，隔離都有嘅。呢個就觀眾介紹，其實就算觀眾唔介紹，我都知道，我都聽講過呢個係好出名嘅新豐肉骨茶。仲有榴蓮賣添，我哋都喺呢度食完肉骨茶就可以再去食榴蓮。我喺呢度啦，揀個位先。B24 29零吉，咁樣嘅就呢個位啦，不如。哇！哦，不過裏邊都有位嘅嚇，靚仔啊帶個佢去咯。咁呢度唔係淨係食肉骨茶嘅，都要食翻啲廣東菜啊，唔係即係中國近中國嘅菜啊！因為聽晚呢個時候坐緊飛機就到廣州㗎啦食肉骨茶係嘛？中地道肉骨茶，呢個係建1971年㗎喎。又係仲老過我哋嘅餐廳。係啦。哦，湯底強又要。有甜味又有香味喎，勁喎！呢個係冇蔬菜嘅，一位27蚊。我叫位係嘛？係。胡椒豬肚湯我哋會叫一份嘅，細份。一位我哋可以試多啲啊嘛，係咪？又有苦瓜嘅。一個呢個，一個呢個。係，食咯，海鮮唔食咯。食咗好多餐啦，嗱呢度仲有。豬腰老豬腳乾肉骨茶，我哋又會叫一個嘅。炒個即係呢個貝啦嚇，係嘛？花甲，好啊。德國豬手啊，菜脯煎蛋啊，咕嚕肉唔食。咕嚕骨啊，係。炒唔炒個菜？炒個菜啊，通菜、茄瓜乜都得啦。馬來風光。馬來風光好喎，馬來風光即係咩？唔知啊，就係唔知先至去食。辣嘅可能又係清淡啲。哦，好啦，即係通菜。或者叫個海鮮炒飯。海鮮炒飯，好。係啊。海鮮炒飯。海鮮炒飯咯，辣啦。海鮮炒飯差唔多啦。差唔多啦。要咗2款肉骨茶，
一個係胡椒豬肚湯。咁等陣上到嚟咧就唔要白飯啦。其實正宗食法係白飯嘅，但係因為炒飯唔白飯啦嚇。咁啊再要支水咁啊，就仲有個榴蓮冰沙。等陣就唔使食嗰啲榴蓮，嗰啲唔食啦嚇。好耐仲可以食個榴蓮先嘅。係。咁同埋個超市咧，好似執咗粒咁啊，再算啦。試下呢個冰沙，個榴蓮咧係俾個女食，我哋係食冰沙。都有榴蓮味喎。就呢個嚇，好唔好食？好食。甜蓮冰。28蚊。佢係有嚿榴蓮嘅。係，就算呢個冇冰，唔係冇榴蓮肉嗰啲嚿咧，都有榴蓮味㗎。而且仲好濃添，28蚊可以。係啊，個榴蓮都唔平啊。如果喺內地咧，就不必㗎啦。28蚊唔好話。內地都唔係即係呢一隻28蚊咯，肯定嗰個榴蓮可能未必有。內地又會再貴啲啊。係太過榴蓮多咁樣。好 creamy 嘅感覺，因為琴晚冷氣開得太勁啦，打咗2聲乞嗤，佢阿媽逼佢飲啲熱湯都啱嘅。呢個又到咗啦，呢個叫其實都係花甲嚟嘅啫，係嘛？係。就用呢個醬汁係咩嚟㗎？係佢哋嗰個本地有本地醬汁，薑葱。哦。我翻去日日食薑葱。呢個真係花甲啦嚇，應該係。跟住就海鮮炒飯。呢個啦啦先啦 ，NANA 係嘛？哇！嗰啲醬，咦，封住晒㗎喎。有少少似 XO 醬咁嘅，嗰啲醬係。唔會冚過嗰個貝嗰個味道嘅。有一半係食醬，有一半係食嗰粒肉嘅啫，但係唔會話溝淡咗嗰啲味嘅，幾好，冇點錯。佢哋炒飯中意落豆角粒，同埋啲雞蛋我好中意佢咁整，有蝦，有蟹柳。翻呢啲廣東菜。係，要慢慢食翻啲廣東菜咁樣。不過聽日可能我哋又再食一餐，飲茶好定係食對面街嗰個好咯？聽日再講。因為聽日我哋就4點鐘機，咁啊早餐中午都可以食一餐，但係中午嗰餐咧應該會喺機場搞掂，因為太趕時間唔得噶嘛。同埋我哋都買咗飛機餐噶啦，飛機餐就應急，即係好餓啊咁啊食嘅啫，唔算話嗰啲醬汁咧冚過晒啲味喎，呢個幾有趣。咁我第2次食肉骨茶，第一次食咧就喺沙巴，就係好多年之前嘅，右記好似係。嗰邊好似啲湯底係濃啲嘅，嗱係咪咁咧？我唔知，而家喺呢度食咗就知啊。因為據我所知咧，分咗幾種流派嘅，有一個就東馬嗰邊，第二個咧就係吉隆坡，仲有一種咧就係新加坡嘅食法。咁啊，至於邊種好食咧，我食過一種唔知嚇。不過我係會中意濃味啲嘅，都係濃湯嘅喎嚇。哇！呢個就好貼切啦，肉骨下邊就茶，唔係豬肉，等先。試下啦，又有腸啊，有豬肚，有豬肉。係。佢嗰個豬肉好鬼好食。咁同埋仲有靈魂醬汁，咁樣正唔正確啊？即係自己喜歡點食就點食啊！當然我都唔係第一次食豬肉嘅。咁啊，將啲嚿豬肉咁樣去點啲醬汁，咁啦嚇。其實咧應該係要做個油炸鬼嘅。味係嘛？老婆試得出嚟。同埋啲骨咧，佢唔會刻意炆到好腍啊、好爛嗰種㗎，因為爛晒唔好食㗎。一定要點啲醬汁，有少少辣嘅，結到
好似油漆咁嘅，藥材湯啊，仲有得加湯添啊！阿師傅不堆湯嚟嘅，其實仲有加湯，我哋都飲唔晒嘅。我哋都飲唔晒。不過咧精華就喺啖湯嗰度。搬運啊，以前做工啊，賣豬仔賣到過嚟做搬運啊，咁點咧？咁啊出得汗多啊，咁啊要補充身體喎，咁點辦咧？就係靠肉骨茶啦。而家咧就變成咗東南亞南洋風味一道美食啦。可以想到咧，其實以前咧第一代華人嚟到呢度咧就好艱苦嘅。嗰啲豬肉好食，係嘛？你成嚿食啊！成嚿食，連皮連收一齊食。你睇下，再試下個豬腸，呢個應該係豬腸啦，嗬。再試下呢個，太肥我唔夠膽啊！好食啊！好濃嘅藥材味，呢個出咗汗之後飲好啊！第一次試，差唔多追咁滯咯。係啦，咁咧老婆試過，佢話個醬汁係甜口嘅，係嘛？先頭嗰個苦嘅，唔係苦，係粉腸啊，粉腸本身有啲苦。又睇下有幾好食先。呢個咧啲肉咧一樣嘅，其實又一樣係唔會話好爛嘅，但係又唔會話腍。一咬話散開晒，唔係煲湯嗰啲肉。煲湯嗰啲肉咧煲得太耐咧，冇咗啲肉味嘅。呢個有肉味喎。煲得耐啊，冇肉味㗎啦。而且咧，如果啲肉咧一路係煲湯咁煲住出嚟咧，佢會啲味入唔到去嘅，好寡淡嘅。呢個就係裏邊都有肉味嘅，值得過嚟一次啦。其實都唔係好遠嘅。唔遠，但係嗰個伊勢丹嗰度咧。係啊，伊勢丹嗰度往前行少少啫。嗰個天字下邊嗰度就往前行少少，一轉左就係啦。其實花時間最耐就係等過交通燈。非常繁忙。我唔係話人哋冇食啊，即係叫做點都嚟試過啦，梗係全部都係肉，好滿足。最尾埋單140蚊咯 ，OK 啊。一人份都夠喎。一人份咁樣點好啱啊？咁係好啱。呢個會唔會淨係停車場嚟嘅咧？呢度仲有佢哋另外一個地方。好啦，我哋食飽飽咧，門口咧仲有司機哥哥喺度等生意。咁但係佢又唔係話嗰啲你唔做我生意，我黑面嗰種，咁仲推薦咗我哋今朝上去嗰個商場 TRX，sorry， 就喺前邊轉過去，好近嘅啫，坐得舒服啲。呢邊就遊客感覺少啲，不過先樓嗰度坐得都好啊。TRX Tower 應該係呢個咯，即係一車遊客咁送過嚟食啊，揾嘢食啊，係啩？咁啊應該咧就係呢個嘅，呢一個應該係前邊咁大盞燈嗰度。其實咧今朝咧想放棄嘅，已經係又拎住多嘢喎。咁鬼遠，點去啊？今次喺吉隆坡都去得幾多地方？係啊，其實靠兩隻腳都行。係啊。好先頭咧嗰度滿座咧都可以嚟呢邊啊嚇。下邊有，其實我哋都想中意食呢啲嘅。有煲仔飯，煲你喜歡，似係煲仔飯。呢個又係觀眾介紹嘅呢個商場，我哋應該喺前邊嗰度入，呢度係落去停車場嘅，同埋呢個保險公司。原來係呢度入㗎嚇。嗰度有啲人行緊嘅喎，新開嘅商場，我哋又行商場啦。觀眾告訴我哋，吉隆坡咧好多商場行嘅，呢度仲係新開嘅添。潮人打卡地，變化都幾犀利。你好似好熟咁嘅意思。我哋嚟過幾次啦嘛，以前。咁梗係啦，10幾年前喎。10年啦，10幾。變化好大啊！呢個賣體育用品嘅。即係嗰時好似感覺咧，就係我哋住嗰個位置，好多高樓。嗰度哇，落大雨，邊咧就全部都係高樓大廈，全部又係恭喜發財，跟住又賣衫。哇，大啦真係，幾大啊！賣呢啲爭啲講咗話賣體育用品添，呢啲唔買啊，行過就算㗎啦。哇，着到咁樣去拜年好啊！呢個型啊，我呢個睡衣嚟嘅。呢度仲整到咁靚添。佢呢個帶咧係模仿一條蛇嘅，應該係咪？
蛇咁樣捐嚟捐去啊嘛。樓上咧呢度咧就賣名品奢侈品，下邊咧就餐廳。我哋啱先睇見啦，有啲好熟悉嘅，大家估下有啲咩？落去睇下啦，係呢個啦，酸菜魚啊，太兒酸菜魚啊！原來咁受歡迎㗎。樓上係賣名店啊，即係嗰啲幾千蚊一件衫嘅啫。樓下就食酸菜魚，哇！正宗中國川菜，連攬住嗰條魚都一樣。國菜呢個係好似係菲律賓，我哋食過，唔知係咪呢個？好似係呢個名嘅。呢個最震撼啊！哦，新開商場前邊有超市啦，不過睇怕唔平嘅。咁仲有日式餐廳呢度啊，賣呢啲咁有趣嘅咧。換錢啊嘛，但係我已經冇美金咯喎。你哋身上有，你要換咩？我唔使換。梗係唔使換啦，呢度係冇理由冇美金嘅，佢未跳啫。人民幣61合理啦，1.47。4.47，因為呢度唔係好抵。係啊，都抵喎，447。係啊，好抵喎。抵呢檔。咁啊，或者美金呢幾日升咗咧，咁嚟到馬來西亞最抵呢檔447。見過最低440，最高445，呢度多2蚊。440係我哋嘅第二。嗱，斷估美金呢幾日冇理由升得咁交關啩？哇！呢度抵喎。啊，不過走啦，聽日都你再換咩？仲有食麵嘅，呢個係6蚊9醒神早餐椰漿飯。哦，又有下邊嗰個雙牛油咖央烤麵包。但係佢所謂嘅早餐係即係幾點咧？仲有大抽獎888，行埋個超市應該會翻去㗎啦。行下超市咧，又買朱古力啦，又係呢個牌子啦。呢個唔係馬來西亞牌子嚟㗎喎。係啊，咩？係咪啊？好似唔係㗎喎，不過唔緊要啊，總之好食就得㗎啦。係，肯定係。係嘛？買啲手信翻去啊！番禺生產。講嘢。冇可能嘅，梗係。咁咪得咯，嗰日咪買咗呢個 Tiramisu。哇！好多 Tiramisu 啊，全部都係 Tiramisu 嚟嘅，即係佢嗰個口味。唔係呢隻啊，呢隻最好食，係。唔係我，反正我就食咗呢一隻，食晒啦我哋。係，咁就呢個啦。幾包啊？你攞啦，成片咁嘅喎，係嘛？哦，海鹽餅添，好靚喎盒，送禮一流。呢個係黑朱古力，啲咖啡係嘛？呢個甜啲，呢個唔好。特別喺咖啡及零食。呢啲係醬汁嚟嘅啫，泰國嘅醬汁。呢啲不敗啦吧？呢個係咩啊？咖啡嚟㗎？呢啲肯定好濃。卡布奇諾啊，但係嗰個係泰國風味嚟㗎噃，全部都係朱古力。要中意食朱古力嚟呢度買好。全部都係朱古力。你睇呢啲。朱古力應該冇人唔中意啊，榴蓮都有人唔中意。哦，呢個都好啊，黑朱古力。黑朱古力。有榴蓮味、芒果味、士多啤梨味，11蚊7毫半，黑朱古力。買咖啡，呢個係蔗糖味，係嘛？幾錢啊？呢個即係20蚊15包。白咖啡呢個價錢抵嘅，佢15包，即係賣人民幣講緊係30蚊，2蚊咯，2蚊一包喎。20啊，1蚊一包啊。20蚊，唔係我講緊人民幣啊。20，我買12，20小包啊嘛。咁你人民幣嗰度係賣30蚊啊嘛，個半咯。個半啦嚇。愛好者如果嚟到馬來西亞，好開心。呢啲係餅乾嚟，哇，好甜喎！睇個樣係，又或者呢個係呢個唔知咩？呢個我估係牛奶吧。成幅牆都係呢啲即沖咖啡。所以就唔知邊隻好飲。唔知㗎，斷估嘅啫都係。嗱，呢個阿叔呢個咯，阿發。但係好似淘寶買過，你就諗住揾翻啲淘寶冇得賣嗰啲。濃味啲。阿發咯，我點知啊？我隨口講嘅啫。睇下靚女買邊款，我哋買邊款都得㗎。
係啊，你冇出手揀啊，咁我哋都唔好揀啦，因為其實好多淘寶都有賣。方考慮終於揾到個白加菲係特濃嘅，特濃嘅。唉，白加菲又唔多，佢仲要特濃添。白咖啡上次喺呢度咪買有，我哋已經有咖啡咯喎。嗯，買咗好多咖啡咯喎。啱啦，買一包夠啦。一包夠㗎啦。一包夠啦。喺酒店仲有2包啊。仲有2包嗰啲係咖啡粉啊。金牌添，呢個應該係更香濃係嘛？但價錢係一樣嘅喎。又見到雪糕14蚊啊，即係圍到25蚊到一杯啦，24、25蚊到，咁大啱食到，哇！怪唔得咧，呢邊印度人咁多肥人啦。雪條啊，糯米糍啊，好，咁就好啦。但係你個女唔食得咧，翻去食啫嘛。哦，榴蓮冇米糍啊呢個。係啊。4粒14蚊9。貓山王咯。貓山王雪條。我雪條唔食。雪條唔好啦。有幾多粒啊？6粒。冰淇淋嚟㗎。冰淇淋，雪糕。益力多同廣州價錢一樣，呢樣反而廣州平，廣州都係賣呢個銀碼。呢排好似貴咗啲啲咁多。想買酸奶，想買邊款咧？揀啦！哇，睇住凍喎，嗰個係酸奶嚟㗎係嘛？哦，咁我咧？你要邊個？唔知啊。我話不如買支係啊，其實食得嘢都買啲好，買啲原味咁咪係咯。呢個啊，呢個妙轉唔係好似益力多嗰啲咁咯。翻呢啲啊，個女幫我哋揀一樣，幫我揀一樣。你飲呢個？士多啤梨啊，原味啊。21年㗎喎，梗係唔好飲啦。唔好飲咁多凍嘢，唔好飲咁多凍嘢，因為你聽日又坐飛機一日㗎。哦，唔飲啦。因為我記得啱啱去。嗱，個女咧第一次嚟馬來西亞，我哋又係行超市，咁咧阿媽咧就話：你自己落一包啦。咁個女嚟攞一包呢個10幾銀，哇，肉都赤。依家咧平咗好多，平咗好多啊！買下邊個抵13蚊吧。驚亂買嘅，有一次啊攞梗係記得假流啲流嘅。即係翻版啊！係啊，翻版㗎。仲要貴啲添，好似。可能就係。即係另外嘅。而家就唔貴啦，中國牌子。攞唔攞到啊？我喺度諗緊擺唔擺得上飛機。個袋應該得嘅，滿晒座啦。係啊，唔好買啦就。唔好買啦，唔買㗎啦。買就嚟旅行都係咁啊。走嗰陣係最苦惱嘅，買咁多。行啦，應該可以嘅，因為再買多咗個手提行李，即係有4份行李，28公斤應該夠嘅，唔夠俾錢。都熱鬧喎，現烤現賣嘅蛋撻，買6個送1個。係，而且佢清真嘅，嗰度寫住，先購買又買咗150蚊，150幾，今次買到夠啦嚇，好滿足啦。慢慢行翻去酒店咯喎，因為行咧同坐車差唔多時間，一穿出去咧就已經係嗰個伊勢丹嗰度嚟㗎啦嚇，應該唔係好遠嘅啫。呢度仲要排隊添，呢個係食日本餐嘅。應該係食嗰啲石鍋飯嘅，點會日本餐呢？仲有冰室添。請人，你睇下嗰度工資啊嚇，我見到係3000咯，跟住去到經理係6500咯。咧嗰個冰室南洋冰室係請人係經理6500蚊啊。即是話要圍到人民幣1萬咯，咁但係咁喎，如果喺廣州做啲餐飲業嘅經理，基本上你1年365日，你都咪使自由食，除非病咗。唔好講話咩加班啊，都唔係㗎，有1日啦。但係呢度咧，我相信假期應該會充裕啲吧嚇。有冇觀眾話到俾我聽啊？呢度仲有日式燒肉，怪唔得呢個商場係新開啊，連呢個都有，天河城都有嘅，天河城都有嘅喜茶。應該係奈雪之茶啦，冇錯。
又係奶茶店。哇！但係呢間鋪靚好多喎，嗰啲蛋糕好靚喎。哦，但係人客就唔似多嘅喎。最後仲有呢個 food court 都大嘅喎，先能食到個咁靚嘅肉骨茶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其實咧如果唔係遇到嗰個司機咧，我哋唔知係咁近嘅。但我哋知呢個商場係值得嚟行下，因為觀眾話俾我哋聽。但係原來咁近嘅啫，走啦好唔好啊？哦，即係翻到廣州嘅商場就連鎖式霸佔晒。但係咧呢度就好似有自己一啲特色，尤其係其實要做特色咧，喺個 food court 度落文章，我覺得啊嚇。food court 度買一個超市都係。千祈唔好全部都一樣嘅，吉之島已經係我哋可以接受到嗰個最好嘅啦。嗱，仲有呢個勁啦，呢個都有嘅，係啊，琴日我哋喺社交媒體睇見嘅呢個啊。呢個湖南菜。係啊，係啊，今晚想唔想食湖南菜啊？真係我哋樓下都有呢啲，呢度。哎呀，我哋係坐 LRT， 我又講地鐵啦嚇，可能係錯嘅，就翻去啦。LRT 定 MRT 啊？先 MRT， 再嗰個 A 啦，唔記得啦。總之就9號轉8號線啦嚇，方便直接入嚟。我仲以為要出翻路面添。你哋買一個卡士餅乾。係呢個係要值得買，除非你唔打算再嚟馬來西亞啦，唔打算再嚟吉隆坡啦，打算入嚟就再買，值得買。係啦，仲有人又唔使安檢。喎，呢邊唔使安檢喎，我哋翻到要安檢，真好，呢個真好。試過有一次坐天鐵，應該係去嗰個唐人街嗰次，炒銀仔炒嗰度爭1毫子，爭毫子啊！夾硬就執翻10蚊入去，又換翻啲銀仔出嚟，跟住個老婆喺隔離冇咁嗌，邊邊好邊邊好咁樣樣，哇煩到啊！有呢個唔會咧，理得佢邊邊好啊？講咗一樣啊，你認住個方向，呢個世界坐地鐵應該都係一樣嘅啫啊，兩個都得嘅。我哋坐2號月台嘅，喺度落去。喺呢個位置影相落去咧係好靚嘅，好多人會喺度影相嘅。咁而家咧就封住咗，就慎防呢啲人危險啊！